大家好，我係 Kobe11。今日我哋去呢個絕區零三城線下快閃活動。呢個活動係香港第一次搞嘅，有好多唔同嘅獎品啦。咁我第二日嚟呢，已經好多人喺度排緊隊㗎啦，隊尾已經排到上去電梯後嘅位置啊。見到前面呢，就係攞禮物嘅地方啦，排晒長龍啦，人龍就係咁啦。近年呢個 QR Code 呢，就可以掃碼同埋填問卷，填問卷呢，可以關注下絕區零官方帳號，咁就會攞到禮物一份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入到嚟呢個銷售區嗰度啦，見到入面好多人，我就買咗5樣嘢嘅，但未錢都好多人啦，都成排咗成半個鐘都嚟啦。入面就係咁啦，咁我呢就買咗481蚊港幣嘅，咁就送3件套嘅，滿400蚊。跟住我就參加咗呢個占卜參與券，咁就中一下就中大獎，係一部線嚟嘅。我哋返屋企開箱啦，咁就全部獎品都攞晒返嚟咁滯啦。以上係總結嚟嘅。大家好啊，Kobe11。上集提過同大家介紹下活動，今集同大家分享活動。首先嚟講下報道區先。上集提過 Facebook IG 可以攞領取禮物一份嘅，我由14號去9號已經排去呢度。第一個場隊已經排咗1個鐘啦，攞禮物嘅隊嚟嘅。我哋去到前面，我都係住嗰零家，有啲高於50級，有啲低於50級。對面已經排到9樓扶手電梯嘅位置啦。第一個場隊就係咁啦。喺 Facebook 見到呢，都好多人排隊嘅。仲有好多唔同嘅 cosplay 演絕區零角色啦，都有嘅。今日排咗1個鐘咧，成功領取禮物啦。跟住就係講販售區，販售區我哋就排咗1點15分就攞到個籌啦。販售區係15分鐘賣完，我就8分鐘賣完。咁呢個相呢，由Facebook 絕區零提供嘅。咁我當時都有影，畀錢都好多人畀錢。咁我第3個場已經排咗35分鐘，係畀錢嘅隊嚟嘅。咁上集提過啦，我買咗430蚊港幣。上集提過滿400蚊送3件套。今日成功買到啲限量禮品啦。再講占卜區，第4個場隊已經排咗25分鐘啦。咁就上集提過啦，占卜下就中8折線。咁呢個相呢，由絕區零 Facebook 提供嘅占卜區嚟嘅。我哋上集提過，返到屋企開箱絕區零禮物，咁啊全部獎品都攞晒啦。呢2集嘅都到此結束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Kobe11，今日同大家介紹香港絕區零同人節。呢個活動係香港第一次搞嘅，我一早就買咗門票，就要去嗰度拎手帶嘅。咁呢個活動呢，係香港鑽石山荷里活廣場嗰度，咁到時去到有 cosplay 活動嘅。咁啊，依字都嚟到鑽石山嘅，都要畀咗420蚊港紙。我個人覺得係唔平嘅。我買到 VIP 門票，12點鐘入場，早啲排隊都得嘅。咁憑手帶可以再次入場嘅。而家時間係9點半啦，咁我已經嚟到咗香港鑽石山荷里活廣場。咁我哋而家眼前所見呢，好多商鋪都仲未開門嘅。咁因為時間早嘅關係啦。咁我哋見到前面就係絕區零同人展搞活動嘅地方啦。咁下面活動仲未開門啦，我就上去3樓嗰度望返落嚟，喺度準備緊嘅。咁呢個商場呢，係要10點半鐘先至開門嘅。咁我哋上到嚟3樓已經望落去，已經見到成個場地喺度準備緊嘅。大部分都係工作人員啦，喺度準備緊。由於時間充足，我就決定行呢個商場1圈啦。而家時間10點半，我就落去等開門啦。起碼都要企個半鐘左右嘅。
而家時間係11點半啦，我而家排緊隊等入場啦。咁果然我係第一個入場先嘅。入場就攞到呢一啲啦。而家時間12點啦，我就係第一個入場先嘅。咁我哋見到一啲攤檔喺度擺設緊絕居靈一啲產品啦，都係非常之多嘅。我就參加咗一個小遊戲，仲有去 cosplayer 互動時間嗰度去互動同埋影返張相當紀念嘅。我哋參觀完呢個活動之後，就離開鑽石山荷里活廣場，返到屋企就同大家開箱絕居靈產品。呢個就係絕居靈嘅產品啦。請記得訂閱同點讚。